有金球，每一到讀秒嘅時候咧，越近讀秒就越危險啊！啲入球又一金球，上次好似係呢度啊，呢度哇，好準啊，好果斷啊！嗰場絕殺，哦係啊，有啲絕殺喺度，絕殺再絕殺，巴黎絕殺喺度，已成為一個籃球界嘅景點啦。CD 嘅旅遊景點，如果你諗起 CD 嘅旅遊景點，一定諗起巴黎鐵塔。反正真係反對，你有透過睇下好冇啊，走過啊，走埋啦。